咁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咧，太耐冇見啦，又係我啦。咁又介紹嗰啲美完㗎啦，大家都知道㗎啦。咁我就開嚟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啲美，咁啊係咧，啲時介紹啲名㗎啦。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哎呀有12個啊！係咧，有12個係幾多？呢度都係嘅，呢度。呢個我唔講啦，因為已經大家知道架晒佢啲名㗎啦。因為所以片咧已經好多啲片咧可以出晒嚟呢度，咁所以大家知道。係啦，呢度仲好多。係啊，幾多？呢個唔關佢事。因為而家睇到。係啊，介紹一本書。哇，睇幾多？點解介紹呢本書咧？因為咧睇呢本書係好出名，因為我買咗好耐咧，唔記得咗拍，咁所以咧都幾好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買一本書，不過都唔記得咗買，留意下大家啦。呢啲哇係幾多？姜濤，呢個係 Eden 同埋 Antonio 啦 ，Norman 啦 ，Becky 啦，係啦。呢個 Becky 呢個就係陳卓賢啦，呢個就係李俊傑啦，同埋張明啦，係啦。哇！呢個 AK 啦，呢個姜濤啦，呢個就係 Sandy 同埋，因為大家都知道佢個名㗎。睇下幾多？哇！係咪好多啊？原本咧係今日唔會拍住嘅，咁我就算得閒咁嚟梗係拍下啦，係啦。介紹佢哋嗰啲名㗎啦。其實之前咧已經介晒咗全部嗰啲名㗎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多啲嚟睇下。睇幾多？不過呢啲都唔關㗎啦，呢啲先係嘅啫。大家有興趣可以買喎。睇幾多？佢哋全部都係好勁㗎。哇！呢本書咧都好多㗎。呢啲好啦，仲有啲男嘅，係咧，得幾頁啫嘛。幾多？其實咧已經好耐㗎啦，不過我買咗好耐，唔記得咗拍。其實之前原本今日咧會琴日寫定話今日拍片好啊，或者聽日。咁差唔多月中啦，咁所以咧就拍埋最後一條片。下條片應該係11月㗎啦，不過唔知幾11月應該20幾號就會拍。不過我考慮下先。有興趣就訂閱我啦，同埋多啲俾 like 啦、分享啦、留言啦，跟住就可以喺下邊喺下邊信息話俾我聽啦。係咧，記得訂閱我喎，因為咧你唔訂閱我嘅話咧，咁就好少㗎啦。咁希望可以今年應該可以100人啦。有興趣又訂閱我。幾多？其實咧記得訂閱我啊，因為咧近排都好少人訂閱我，有興趣就訂閱啦。咁呢條片去到呢度啦，租呢條片俾人 like 喎，我哋下條片，拜拜。訂閱。